早晨，各位歡迎再一次嚟到教會崇拜咁有幾件事項報告先上個禮拜同大家交代咗咧，我哋而家有個 on-floor nominations 即係開始係接受一個提名提名人選委員會。咁大家知咧就係我哋嚟緊11月9號咧係會有選舉嘅。咁有下一張唔該下一張就係我哋會有已經有4位嘅執委會嘅候選人㗎啦。咁Angel 同埋Chris 咧係第一任，咁但係咧Ed 同埋 Helen 咧佢再連任嘅選舉嘅。咁所以而家喺我哋嘅ballot嘅裏邊咧已經有4位嘅即係滿足咗我哋最基本嘅要求啦喺選舉嘅裏邊。咁但係咧而家係有個即係 on-floor nomination， 即係話希望弟兄姊妹咧，如果你有一啲嘅合適嘅人選，你覺得佢係適合做呢個執委嘅，咁咧就要喺11月2號之前將嗰個嘅填嘅嘅表格咧就交俾我，好嗎？咁我哋會有一個禮拜提名委員會咧會有一個禮拜同呢個候選人再傾一傾，係咪適合擺落去呢一個 ballot 嘅裏邊嘅。咁嗱，我已經將上一次所講嘅嘢咧貼咗喺出面嘅大字報咁我喜歡用大字報咁因為大家去睇一睇，咁咧就亦都有個章程應該寫咗喺度嘅。咁我提一提嘅順道咁我哋係11月9號咧嘅選舉嘅時候咧，我哋係要即係本人嚟到教會裏邊係一個嘅 in person 嘅提名嘅，係唔可以郵寄或者係即係我早啲投啦唔得嘅呢個喺教會嘅 bylaw 裏邊寫咗嘅咁所以咧11月9號咁請大家留意啦。如果你唔喺度嘅話，咁唔好意思啦，咁你留待下一年投票啦，好嗎？咁呢一個係跟進翻。好，咁有另外一件事情咧今年咧我哋會有一個宣教週咁我知道咧教會好多時候習慣咗我哋都係做呢個宣教年會咁但係咧今年有一啲嘅特別係會有一個宣教週，係整個3號到9號咁一連串每一日都會有一啲嘅即係俾大家啲 instruction， 有啲嘢透過一啲嘅祈禱啦即係靈修啦或者視頻啦大家係一齊透過呢一個嘅方式咧去參與宣教咁特別咧11月8號星期六嚟嘅9點半到12點鐘。咁就喺呢個地方呢個大堂嘅裏邊咧，我係會同喺工場裏邊一啲嘅宣教士有一啲嘅直接嘅聯繫即係用透過 Zoom咁就希望有即係大家能夠喺當中參與，可以問問題，有啲 interaction 嘅咁所以咧就係11月8號到11月8號9點半到12點鐘喺呢個大堂嘅裏邊，呢個係週六嘅咁週日咧我哋會有一個嘅宣教嘅pledge 啦，宣教嘅年會咁就喺11月9號。咁呢個就係喺我哋嘅宣教週嘅日程嘅裏邊咁咧今日咧Alan 就唔喺我哋嘅當中嘅，因為咧佢係最後一次咧要應承咗教會去講道咁所以咧應該係佢今年最後一次去三藩市嘅教會裏邊幫手講道㗎啦咁所以你見唔到佢，咁為佢祈禱啦好，咁就係咁多啦呢個報告。咁我哋同心祈禱開始我哋嘅敬拜親愛主耶穌，我哋感謝你，因為咧你嘅恩典夠我哋用主耶穌喺我哋嘅人生嘅裏邊咧，我哋成日都備受挑戰，被你嘅話語去挑戰。我哋要點樣係成為一個新造嘅人？特別保羅咧，你即係透過保羅佢喺羅馬書入邊所講，你話俾我哋聽，我哋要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係聖潔嘅，係神所喜悅嘅。我哋咁樣侍奉係理所當然嘅。更加你講到話，我哋咧要心意更新而變化，叫我哋咧能夠去察驗何謂神嘅善良、純全同埋可喜悅嘅旨意。主要呢一啲都係一個好好嘅教導，你俾我哋一個嘅人生嘅指標叫我哋喺生命嘅當中唔好停喺一個嘅位置，叫我哋嘅生命嘅裏邊，我哋常常要留意，我哋要點樣去進步，要點樣去成為一個更合神心意嘅一個器皿，去點樣侍奉你。唔係因為我哋能夠做啲乜嘢，係因為你嘅恩典。所以今日當我哋嚟到你嘅殿裏邊一齊去敬拜嘅時候，我哋就首先去將一切嘅感恩係獻上俾你，因為我哋知道如果唔係主你喺我哋嘅生命當中俾我哋擁有嘅一切，我哋根本一無是處，乜嘢都冇。所以今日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我哋能夠有生命氣息存留喺呢個世上，能夠嚟到呢一個嘅地方裏邊敬拜，全部都係主你嘅恩典嚟嘅。呢個恩典我哋有陣時候我哋會忘記咗，但係今日當我哋走埋一齊嘅時候，我哋數算主你嘅恩典。當我哋知道教會當中我哋有弟兄姊妹有需要你嘅時候，我哋為佢哋祈禱
主，我哋今日同心為弟兄姊妹祈禱。我哋當中有好幾位係患病嘅，我哋特別為佢祈禱。主，你知道佢哋嘅名字，你知道佢哋面對緊啲乜嘢？主啊，喺有一啲嘅弟兄姊妹，有好幾位弟兄姊妹，佢哋而家面對緊同癌症呢一個嘅鬥爭嘅時候，所以我哋而家奉主耶穌基督嘅名，你嘅醫治臨到呢啲嘅弟兄姊妹。當佢哋面對呢一啲嘅難處，當佢哋面對心裏邊有啲難受，身體裏面嘅狀況被改變嘅時候，主你成為佢哋嘅安慰。我哋好相信主你嘅醫治係大能嘅，你嘅醫治係有能力，係能夠進入到佢哋嘅生命嘅當中，身體嘅裏邊，你係有重新嘅創造。所以求主你嘅醫治臨到呢一啲嘅弟兄姊妹，無論佢哋做緊 chemo 嘅，喺屋企休息緊嘅，無論佢哋而家面對緊一啲咩嘅身體嘅狀況，我哋求主你嘅恩手觸摸佢哋，亦都求主你幫助醫治呢一班弟兄姊妹嘅呢啲醫療嘅團隊，因為我哋相信主你透過呢啲嘅醫療嘅團隊亦都施行醫治。所以求主喺呢一啲嘅過程裏邊，你保守弟兄姊妹哋嘅心，喺經歷到呢啲難處嘅時候，佢哋仍然仰望你，仍然依靠住你。主啊，我哋作為教會彼此一齊嘅與你同步一齊同行嘅時候，求你幫助我哋，亦都有一個體恤嘅心，幫助佢哋呢一啲嘅家庭。主啊，我哋亦都為着我哋一班嘅老人家即係喺或者係我哋年紀老邁嘅父母親，我哋祈禱。一啲未必係同我哋一齊住嘅，係自己獨居嘅，我哋為佢哋嘅生命交託喺你嘅手裏邊，求主你保守，更加為佢哋一啲可能未信主耶穌基督未得救嘅一啲嘅弟兄姊妹嘅父母親，佢哋嘅屬靈生命交託，求你亦都看顧聖靈，你喺當中工作，你開通佢哋嘅心，開通佢哋嘅耳朵，讓佢哋能夠接受主你救恩嘅奇妙。主啊，我哋教會需要你，我哋教會需要你，讓我哋一齊同心一齊推進。我哋求你賜一個合一嘅生命我哋，更加使用我哋嘅教會成為一個能夠叫人得福嘅教會，讓更多嘅得救嘅人數進入你嘅教會嘅裏邊。所以今日我哋同心祈禱，我哋將一切我哋嘅感恩交託歸回俾上帝你。當我哋崇拜你嘅時候，我哋一心一意將我哋前裏嘅我哋所有嘅心思意念先擺低，單一嘅仰望。所以將時間交託，我哋咁樣嘅祈禱交託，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早晨，弟兄姊妹，唔知大家準備好去唱詩敬拜神未？我自己過去幾日用咗好多嘅時間努力去想準備好我自己，但係我亦都清楚明白呢一刻呢一個崇拜係屬於神嘅。弟兄姊妹，我哋一同嘅起立，我哋一齊將我哋敬拜獻上。詩篇63篇第4節咁講：我還活的時候要這樣稱頌你，我要奉你的名舉手。用你一同嘅嚟到去唱詩，齊來崇拜。衷心用我歌聲獻上，贈世間全能的君，一生抬頭仰望星塵，讚頌耶和華那永恆救恩，齊來崇拜。舉我的手去唱，情或是雨或雪，真心仍照樣。齊來崇拜恩主，同心一起歡唱，常在永記，存着有你，全是最美。重新用我歌聲獻上，贈世間全能的君，一生抬頭仰望星塵，讚頌耶
或說真心仍照樣，齊來崇拜恩主，同心一起歡唱，常在永記，存着有你，全是最美。齊來崇拜，舉我的手去唱，情或是語或說真心仍照樣，齊來崇拜恩主，同心一起歡唱，常在永記，存着有你，全是最美。常在永記，存着有你，全是最美。察看你恩惠遍大地，默默靜候賜恩的美。你說安穩平靜，能重新得力氣，有你應許教我身心奮起。信靠你每天給予我力量，萬事信服你的方向，縱有高峰危路，振翅高飛直上，你那恩典照過我與我所想。來讓我舉手，感恩歡唱讚美你的歌，全力地敬拜，編織歌韻遍傳達遠方。萬嶺千山也齊聲讚和讚嘆你是王，榮耀國度尊貴都歸給我主。來讓我舉手，感恩歡唱讚美你的歌，全力地敬拜，編織歌韻遍傳達遠方。萬嶺千山也齊聲拍和讚嘆你是王，讓我傾心傾意傳揚你大愛。讓我一同嘅都拍手，因為我哋要全力嘅去敬拜。細細察看你恩惠遍大地，默默靜候賜恩的美。你說安穩平靜，能重新得力氣，有你應許教我身心奮起。信靠你每天給予我力量，萬事信服你的方向，縱有高峰危路，振翅高飛直上，你那恩典超過我與我所想。來讓我舉手，感恩歡唱讚美你的歌，全力地敬拜，編織歌韻遍傳達遠方。萬嶺千山也齊聲拍和讚嘆你是王，讓我傾心傾意傳揚你大愛。再一次副歌，來讓我舉手，感恩歡唱讚美你的歌，全力地敬拜，編織歌韻遍傳達遠方。萬嶺千山也齊聲拍和讚嘆你是王，讓我傾心傾意傳揚你大愛。讓我傾心傾意傳揚你大愛，讓我傾心傾意傳揚你大愛。
坐在寶座上聖潔羔羊，完全係因為嗰位高高在上、聖潔無瑕疵嘅耶穌離開咗佢嘅寶座，嚟到我哋人世裏邊，成為咗嗰隻被宰嘅羔羊，以至到我哋今日仍然有能力，亦都可以講我哋係配去到佢嘅面前俯伏敬拜。讓我哋一同唱。坐在寶座上，聖潔羔羊，我們俯伏敬拜你，昔在今在以後永在，唯有你是全能真神。坐在寶座上，尊貴羔羊，我們俯伏敬拜你，頌讚尊貴榮耀權勢，都歸給你，直到永遠。唯有你配得敬拜和尊崇，萬王之王，萬主之主，我們高舉你聖名，直到永遠。坐在寶座上，聖潔羔羊，我們俯伏敬拜你，昔在今在以後永在，唯有你是全能真神。坐在寶座上，尊貴羔羊，我們俯伏敬拜你，頌讚尊貴榮耀權勢，都歸給你，直到永遠。萬王之王，萬主之主，唯有你配得敬拜和尊崇，萬王之王，萬主之主，我們高舉你聖名，直到永遠。萬王之王，萬主之主，唯有你配得敬拜和尊崇，萬王之王，萬主之主，我們高舉你聖名，直到永遠。萬王之王，萬主之主，唯有你配得敬拜和尊崇。弟兄姊妹請坐。
我哋咧嚟到神嘅話語嘅面前，我哋先同心一齊祈禱嚇。主啊，我哋嚟到你嘅話語嘅面前嘅時候咧，我哋真係首先要讓你安靜我哋嘅心啊！主啊，今日我哋喺好多嘅事情嘅裏邊咧，有陣時候我哋嘅心裏邊真係好難安靜啊！我哋知道啊，因為咧實在我哋睇見呢個世界又好，我哋自己嘅生活裏邊又好，我哋自己嘅感受又好，真係有好多嘅嘢纏累住我哋。所以當我哋今日安靜我哋嘅心，首先嚟到你嘅話語嘅面前嘅時候咧，求你即係先同我哋講説話，透過你嘅話語，讓我哋睇下我哋自己今日嘅光景係點樣，讓我哋知道咧，我哋要降服喺你嘅面前，我哋要去信靠你，讓我哋能夠知道咧，即係我哋今日喺呢一度地方，我哋去敬拜唔係一個偶然嘅事情，係你特別嘅透過呢個崇拜同我哋講説話。所以求聖靈你喺我哋會場嘅當中自由運行，喺我哋每一個人心裏邊同我哋講説話，我哋每一個人嘅領受係直接嘅從你而嚟嘅。所以我求主你透過我今日嘅分享，能夠話俾弟兄姊妹聽你嘅心意嘅諗法，我哋就將以下嘅時間交託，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好嗱，咁喺呢一個月咧，其實我哋就一路都講緊啦，係講屬靈領袖呢件事情。我哋每一個基督徒都係要成為領袖。如果你記得咧，即係有即係喺我哋崇拜或者喺網上崇拜嘅時候咧，你記得我開始講呢個系列嘅第一篇講道咧，係講啲咩咧？我講過你大家記得㗎。我講到係撒種比喻啊嘛，係嘛？撒種比喻咧，我講到話即係我每一個基督徒，我哋嘅屬靈生命成長有個進程嘅嚇。從我哋啱啱開始信主，到我哋慢慢成熟成長，以至咧到有一個日子嘅裏邊，我哋咧上帝係要求我哋，亦都希望我哋成為咗一個領袖，做一個領導嘅地位，係屬靈領袖。呢一個進程一定有嘅。咁但係我哋去到邊一度呢個位置嘅裏邊咧，我哋不停咧就喺生活嘅裏邊咧，我哋要摸索，我哋要去明白上帝係透過神嘅話語裏邊教導我哋咁呢一個係一個嘅開始。咁之後咧，我哋就有幾位嘅同工啦 ，Elvis 又好 ，Alan 又好啦咁我哋就講到話，我哋作為一個屬靈領袖嘅條件，或者係從唔同嘅角度睇下，作為一個屬靈領袖咧，係需要有啲咩嘅條件，有啲咩嘅嘅 requirement 啦。特別係上一次Elvis 講到，係關係到我哋教會裏邊嘅行政裏邊我哋每一個人從聖經嘅角度睇下，我哋每一個嘅屬靈領袖嗰個嘅 criteria 係啲乜嘢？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講呢一個系列嘅裏邊，讓我哋能夠去更加深嘅從聖經嘅裏邊去睇下，究竟我哋今日面對上帝俾我哋嘅呢一個挑戰嘅裏邊咧，我哋喺一個咩嘅位置今日咧係呢一個系列嘅最後一講。咁我講到呢一個嘅題目嘅時候咧，即係會有好多大家唔同嘅心思意念諗嘅嗱。尋日咧，我哋就有3個鐘頭啦，係做咗一個嘅少少嘅工作坊，就係我哋講係點樣成為一個嘅spiritual leader 一個嘅屬靈一個領導一個 spiritual leadership 嘅一個 workshop。咁尋日咁我哋都好多弟兄姊妹喺當中㗎，我諗有80幾位嘅，我諗下，即係我哋都有啲練習去講。咁我問大家問題啦，開始嘅時候你覺得自己係咪領袖咁我問大家同樣一個問題咁當我問你嘅時候咧，可能你心裏邊都有一種嘅諗法，咦，我係咪領袖咧？咁好多人咧就話我唔係嘅。我唔係領袖嚟嘅，有啲人就覺得有啲弟兄姊妹就覺得，咦某一啲部分啦咁樣咁究竟我哋有陣時候，當我哋提到呢一個做一個領袖、屬靈領袖嘅時候咧，我哋嘅諗法係諗啲乜嘢咧？第一個反應，我相信我哋第一個反應好多時候就係諗喂，做領袖唔得喎，我又冇才幹，我又冇口才。我又怕帶領得唔好，我又未準備好，咁咧我都唔係嗰種人咁嗱，講呢一啲嘅説話嘅時候，唔代表我哋唔愛主嘅喎。好多時候我哋係因為好愛主嘅時候咧，我哋覺得我哋未夠班我哋都唔夠，我自己嘅生命都唔好，我點做領袖啫？我自己嘅口才又唔好，我點可以企出嚟講嘢啫？嗱，咁呢一個有一個聖經裏邊有一個表者係講到同一樣嘅諗法㗎咁邊一位咧？摩西。記唔記得摩西佢係一個喺埃及裏邊去學晒埃及所有嘅一切，好叻㗎，頭腦上面即係好有能力嘅。不過生命當中有一件事發生咗，佢殺咗個人，咁俾人哋知道咗，咁所以咧佢離開啦，佢俾呢個法老王係要按律法要即係斬殺佢啦咁啊離開，走咗去放羊。
咁放羊嗰40年嘅裏邊咧，就哇打沉晒啦，自己哇點啊？即係我乜都唔夠噶啦，我唔掂噶啦，我帶領得唔好噶啦。睇下我就算學咗一切嘅嘢，我口才都唔夠，我未準備好，我唔係嗰種人嚟。摩西經歷咗咁樣，直到耶和華嚟到喺佢嘅面前嘅時候，同佢講：摩西，我揀選你，要帶領以色列人出埃及。摩西點講啊？唔好啊，我唔夠班嘅，揾亞倫啦。亞倫講嘢好啲啊，記唔記得啊？嗰段聖經喺出埃及記第4章嘅裏邊翻睇嗰陣時候，你睇到噶啦。我唔多講嗰度。咁啊，耶和華就嬲怒啦嚇！我揀你嘅時候，你唔聽話，好，我咪俾亞倫你咯咁樣嚇。咁啊，即係故事一路咁落去。嗱，摩西係一個表表者，咁呢一個係咪摩西佢唔愛上帝咧？唔係。但係係咪我哋唔愛上帝咧？即係即係我哋話我做領袖嘅時候，唔係因為我哋唔愛上帝。好多時候因為我哋好珍視我哋自己嘅屬靈生命，我哋覺得唔夠班，未夠好，我哋做唔到呢樣嘢，係嘛？我哋好多時候呢種感覺嚇，其實我哋就怕失敗。有陣時候我哋怕，哎呀多啲嘅責任嘅時候，我都做得唔好啦，上帝你揾第二個啦。摩西一樣啊！當我哋將領袖呢個詞語、呢個形象擺一擺，我哋學習嘅時候，你睇一睇。我哋有陣時候覺得領袖就好似話，我哋要企上呢個台裏邊，要講得到好口才，去 defend 到所有嘅呢個福音。咁你作為領袖啦嚇，呢個某一個程度上面，教會嘅體制裏邊，我哋需要有啲咁樣嘅牧師，譬如話啊，咁你對我做呢個牧師都有要求㗎啦，你唔會揾一個亂七八糟嚇，即係9唔搭8嘅人嚟㗎嘛，係嘛？咁我都有陣時候都要學習㗎嘛。咁所以你會有 expectation 嘅，啱嘅。咁但係咧，聖經裏邊講嘅領袖係咪呢一個意思？係咪我哋每一個人要做領袖嘅時候，都要企上個台台上面好清晰嘅去同人講到福音，去做到好多外在性面外在裏邊嘅嘢咧？呢個能力上面嘅嘢咧，聖經係咪咁樣講咧？某部分喺處理教會嘅情況嘅裏邊係，我哋需要某一啲嘅工人係需要有咁樣嘅 criteria 嘅。但係聖經裏邊俾我哋嗰個嘅領導嘅屬靈嘅原則係啲乜嘢啊？係我哋嘅 character， 係我哋嘅質素啊！好多時候我哋睇到一個嘅屬靈領袖睇到嘅係乜嘢啊？佢夠唔夠班做呢嚿嘢啊？佢做唔做呢樣嘢啊？佢有冇呢個能力做呢樣嘢啊？佢講到好唔好聽啊？嚇，佢處理聖經點樣樣啊？嗱，呢啲嘅 criteria 我哋擺咗落去呢一度。好少咧，我就會講到話呢個人有幾咁真誠啊，有幾咁愛人啊，有幾咁同人有和好嘅一個嘅態度啊，因呢一啲嘅屬靈領袖嘅質素有冇幾謙卑啊？呢啲其實好多時候我哋好少去講嘅，係咪？所以當我哋去睇下我哋被聖經去 challenge 咗我哋要做一個領袖嘅時候，我哋好自然將我哋自己擺咗喺一個能力者嘅上面 identify 咗呢一樣嘢，咁我哋咪覺得自己唔夠咯。但係耶和華看重嘅係我哋嘅心啊！耶和華看重係我哋嗰個嘅 character，要 build up我哋嘅 character。呢啲嘅能力嘅嘢，上帝會繼續俾嘅，上帝一定會俾嘅。你今日係點樣嘅人，你明日一定會比今日咁好。所以我成日咧同我啲宣教士嘅一啲學生去傾啦，因為個個都係好白紙一張嘅。啊，康老師，我咩都唔識，我英文又夠唔夠好啦，我又唔識同人哋溝通啦。嗱，我而家又唔識咁樣，又唔識咁樣，我就話：喂，你後生嘅時候，你覺得唔係啫？我成日鼓勵佢，你下一年唔同啦。所以喺我嘅侍奉嘅過程裏邊咧，有好多好淺白嘅一啲嘅宣教士咧，佢哋開頭嘅時候一句英文都唔識講，但係佢哋而家咧喺宣教嘅過程裏邊，因為被呢個鼓勵之後咧，佢哋攞到英文或者文學嘅，即係喺當地學習嘅大學裏邊去攞到證書去講到英文。甚至有一個嘅，我記得我一個嘅學生啊嚇，佢嚟嘅時候係農村嘅，你諗下農村嘅時候，即係我用呢個唔出奇嚇，即係兩堂鼻涕咁樣出嚟嘅，好後生好細㗎嚇，嗰陣時候10零歲嚟到時候咩都唔知做乜嘅，但係後來咧花咗一啲時間，佢慢慢喺主裏邊成長嘅時候咧，佢咧係成為咗喺當地嘅裏邊係而家係教導兒童嘅一個嘅宗教嘅主任。即係話佢用當地嘅語言，佢識得喺當人做好多個翻譯啊，幫人哋每一次帶國內有啲嘅團隊帶去做呢一個 short mission 嘅時候，佢就係當地做翻譯。或者外面有啲嘅 short mission 嚟嘅時候，佢用英文翻譯，佢嫁咗俾一個嘅菲律賓人講英文嘅宣教同工。哇！神嘅創造幾咁奇妙係咪？因為神睇重嘅係乜嘢啊？睇重嗰個人嘅心，所以就有呢一個造就。嗱，今日我想同大家講下呢一個嘅故事。呢個故事咧就係我哋有陣時候
冇留意嘅，我想講下呢一個叫約瑟呢個人。嗱，當我講約瑟呢個人嘅時候，你第一個嘅諗法係諗到邊一個啊？舊約嘅約瑟係嘛？係嘛？第一個好自然啦。但我講緊唔係呢一個舊約嘅約瑟，我講緊咧同保羅齊名嘅一個叫約瑟。咁係邊一個咧？其實佢有另一個名字嘅，佢叫巴拿巴。佢叫巴拿巴，但係冇乜人知道佢嘅名叫約瑟嘅喎。因為點解？我哋睇到嘅睇聖經嘅時候，我哋睇呢一個人係一個點樣嘅人？佢咧，佢同保羅真係齊名嘅，喺宣教工作裏邊，佢不相伯仲嘅啊。咁佢巴拿巴，佢雖然喺聖經裏邊冇乜點提到佢，但係喺個故事嘅裏邊，佢係一生嘅成長嘅路線嘅裏邊咧，我哋睇見佢係一個唔係大聲講道嘅人，佢唔係站出嚟好似保羅咁樣去教導人嘅人。但係喺佢生命嘅裏邊咧，佢係從心開始好貼近上帝，從心開始被上帝改造，真心嘅侍奉跟隨神。跟住佢好勇敢嘅鼓起自己嗰個勇氣，行多幾步去承擔責任，咁以致佢完全嘅委身落去整個宣教嘅工作嘅裏邊。巴拿巴嗱，聖經裏邊使徒行傳冇講到咁多嘅嚇，不過咧我哋從幾個嘅過程嘅裏邊，你會睇見，哇！巴拿巴其實真係好不得了。我今日就想同大家分享呢個故事。嗱，開始嘅時候咧，就係使徒行傳第4章裏邊講到呢一個嘅人，佢開始。佢話有一個利未人，佢生喺居比路，名叫約瑟。嗱，約瑟啊呢個字，佢係邊個咧？使徒稱佢為巴拿巴。巴拿巴翻出嚟就是勸慰子，佢有田有地，賣咗把價，即係錢拎咗嚟放喺使徒嘅腳裏邊。嗱，呢個塞浦路斯人，佢個名叫巴拿巴啊，名叫做約瑟嚇，一個利未人嚟嘅，佢愛上帝嘅嚇，即係佢懂得上帝嘅事情嘅。但係咧，使徒喎，幫佢改咗個名喎，改咩名啊？巴拿巴叫翻譯意思啦。你諗下，一班嘅使徒德高望重嘅一個團體，睇中咗一個人叫約瑟嘅人，佢呢一個好特別嘅一個 character 係乜嘢啊？勸慰人啊，即係話呢一個約瑟呢一個嘅弟兄喺眾多嘅教會嘅裏邊，佢做咗一件嘅事係好突出，以至到使徒咧係認證咗呢個人嗰個 character， 佢就係勸慰啦，去幫助人、勸慰人。咁所以咧，佢呢個唔係花名嚟㗎，係一個印證嚟㗎，係一個非常之出色嘅一個生命嘅見證嚟嘅嚇。咁佢做咗一樣嘅嘢嗱，當時候呢一個初期教會啦，呢啲嘅信徒都會有嘅嚇，因着佢見到上帝嗰個嘅工作，生命被改變，好多嘅人咧，佢係將自己嘅錢啊，即係田地都賣咗出嚟，攞晒奉獻俾教會。巴拿巴一樣，巴拿巴喺個生命嘅裏邊，我知道我哋相信下睇聖經嘅裏邊，佢係經歷到一啲嘅嘢，佢經歷到一啲嘅嘢就係聖靈俾佢嘅改變，聖靈俾佢生命嘅改變，佢整個人生改變咗，佢而做咗一個抉擇，就係將佢自己嘅田地都拎咗出嚟賣，賣咗之後咧，將所有嘅錢擺嘅使徒嘅上邊嘅腳前面。嗱，呢一種係一個嘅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嘅屬靈經歷嚟㗎嘛，係嘛？咁你將呢啲錢拎俾呢一個信徒即係使徒裏邊，其實背後一個咩動作嚟嘅咧？係表達啲乜嘢咧？巴拿巴嘅改變係表達咗，哇！上帝喺佢人生嘅裏邊咧，有呢個翻天覆地嘅改變。佢而家睇到嘅嘢同佢以前睇到嘅嘢唔同。咁我想問大家啦，我哋上一次我哋因着愛耶穌、因着愛順服真理嘅時候，幾時有呢個諗法，願意去改變自己？改變自己某啲嘅習慣係幾時？嗱，呢個問題我哋要問嘅喎。我哋都經歷到即係聖靈喺我哋生命當中嘅新創造，係咪？我哋經歷過㗎。不過對上一次你諗下，我哋因着愛神、愛真理，我哋受着真理嘅挑戰，我哋被改變嘅時候係幾時？嗱，可能今朝早㗎，我唔知道㗎。可能係尋晚，我唔知道㗎。如果你諗下一路推落去嘅時候，好多年之前嘅時候咧，我哋就要留意啦，好唔好啊？因為上帝係不斷嘅更新創造我哋不斷每一日都要被上帝更新嘅。我哋應該好接近今日嚇，今朝早如果上帝改變你，明白到一啲嘅真理嘅時候，我感恩啊嚇。但係呢一個就係巴拿巴嘅開始，巴拿巴生命嘅開始，因着愛神，因着見到聖靈嘅工作。當時候佢一樣嘅啫，佢將啲錢賣即係拎我出嚟，佢唔係靠自己嘅口才，
佢唔係靠自己嘅能力，佢憑着自己一個嘅舉動一個愛心。你聖經冇講到巴拿巴有冇妻兒子女嘅喎，冇㗎嚇。佢只係講到呢個行動嘅啫。但係佢將個田地賣出嚟呢件事唔少嘅喎，因為田地喺當時候早期嘅以色列人有田有塊地，即係代表佢嘅生計嚟嘅喎，係嘛？佢要種地有得食㗎嘛，代表佢嘅退休嚟嘅喎，退休金嚟嘅喎，鐵飯碗嚟嘅喎，所有嘅嘢都喺呢塊田地裏邊供應俾佢嘅。但係佢而家因着聖靈俾佢生命嘅改變，佢願意將呢啲嘢全部賣晒，擺喺呢一個福音事工嘅裏邊，放喺使徒嘅腳前面啊！呢一個舉動係不得了嘅事情嚟㗎。如果唔係一個人佢真誠嘅真實被上帝有呢個新嘅創造改變嘅時候，佢唔會咁樣嘅，係咪？所以今日當我哋一樣嗱，我唔係話要求大家去咁做啊嚇，不過你 don't get me wrong 嚇。有陣時候上帝俾我哋有一啲嘅挑戰嘅時候啊，我哋去為福音嘅事工去推進，我哋為愛神去改變我哋一啲嘅生命嘅時候，我哋有冇呢一種嘅諗法？你有冇呢個舉動咧？巴拿巴嘅奉獻，佢表達咗一個屬靈領袖最核心嘅一個嘅表達態度啊嚇！佢對上帝嗰個愛，佢用行動嚟證明㗎。佢唔係單憑口講㗎。哇！愛神啊，愛神啊，我渴慕你啊，我就係祈禱啊，淨係讀經啊，淨係靈修啊，唔係㗎。佢用行動嚟表示㗎。佢嘅行動係遠超過晒我哋一切嘅人，即係我哋所想嚇呢一個嘅難度啊嚇！佢將所有嘅一切擺喺上帝嘅面前，佢唔再依靠呢一個嘅物質，佢唔再依靠自己眼見到嘅嘢，佢依靠住一啲佢睇唔到嘅事情，佢眼依靠住呢個睇唔見嘅上帝，佢用行動證明出嚟㗎。我哋講話依靠嘅時候，我哋祈禱2次，祈禱3次，睇下聖經2次。就等於依靠，唔係嘅。上帝知道我哋嘅心點樣依靠住佢。無論我哋將來嘅明天係點樣，我哋維繫住我哋自己嘅整個嘅生命喺上帝嘅面前呢一種嘅依靠。冇人能夠評論嘅，冇人能夠知道，唯獨是你自己喺我哋嘅心裏邊點樣證明出嚟。當我哋嘅心裏邊係依靠上帝嘅時候，我哋嘅行為都會依靠上帝嘅。我哋自然嘅，唔使人叫㗎，係咪？我哋會好似巴拿巴一樣，佢就係被上帝咁改變。佢對教會嘅愛咧，佢對教會嘅愛唔係就係坐喺度㗎，你就嚟做啦，係嘛？即係佢見到咁多嘢嘅時候，佢唔係㗎，佢捲起衫袖一齊嚟做呢個事情。佢見到有需要，佢將所有嘅物資擺喺使徒嘅面前，你用啦，用埋我添。我點樣能夠創造建造呢個教會？幫教會一齊嚟做。屬靈嘅姿態咧，佢唔係就係捐錢咁簡單喎。呢一個舉動係乜嘢啊？我真心嘅神，我所有嘅嘢屬於你嘅，我喺呢度用我。巴拿巴就係呢一種嘅咁嘅生命。巴拿巴嘅生命提醒我哋，作為一個領袖嘅起點啊，一個領袖嘅起點唔係佢能夠做到啲乜嘢，唔係佢能夠企喺個講台裏邊大聲疾呼、大聲去傳講神嘅道，講得好聽，唔係啊，完全冇。聖經冇講到話巴拿巴好似保羅咁樣喺雅典裏邊同人哋駁倒所有一切嘅有智理聖人，冇講到佢大聲喺度宣講，冇㗎。成本嘅使徒行傳裏邊，即係講到巴拿巴個心態，佢嘅起點係被神觸動佢嘅心，以致被改變，佢願意完全嘅順服，佢默默嘅喺教會嘅背後支持。哇！呢一個不得了嘅一個嘅弟兄，佢真正嘅追求，佢追求奉獻，不求回報。呢一個就係巴拿巴嗰個嘅心態，成為屬靈領袖嘅最開始係呢一樣嘅嘢。咁我睇見呢個使徒行傳後面啦，即係當中使徒行傳大部分都係講到保羅，係咪？我哋好識得講保羅，佢點樣去傳道，第一次、第二次、第三次去傳道嘅旅程，佢做啲乜嘢，見到咩嘅，建立到咩嘅教會。但係喺聖經裏邊咧，冇講到好多關於巴拿巴佢點樣去建立教會，佢只係講到巴拿巴幾件嘅事情。嗱，嚟到第9章嘅裏邊咧，其實前少少你睇翻開使徒行傳之前咧，你會見到第9章係講到乜嘢咧？保羅佢喺大馬色嘅路上，佢被改變啊！佢點解去大馬色路上？佢要去做一啲乜嘢啊？佢要去籌劃點樣去傷害教會啊！佢籌劃點樣去
捉基督徒啊！佢有一個籌算，就去到大祭司個裏邊咧拎權，我而家有呢個權咧，我要去剷除晒所有嘅教會啊！佢有咁嘅諗法嘅。去到呢個大馬色嘅路上嘅時候，上帝話俾佢聽，即係同佢講：喂，你要被改變啊！你要成為我嘅用嘅人啊！呢一個改變之後，我哋見到一段嘅時間嚇，佢被改變之後咧，嚟到呢一度第9章26節呢度講。佢嗰陣時候叫掃羅嚇，保羅叫掃羅。掃羅到咗耶路撒冷，想與門徒結交，他們卻都怕他，不信他是門徒。因為咧之前佢被改變之前做咗咁差嘅嘢嘛，但係而家佢被改變咗啦，佢想嚟到呢一個耶路撒冷裏邊，想同門徒結交咧，每一個人都怕佢，唯有係巴拿巴接待佢，領佢去見使徒，將佢喺路上點樣見到主、遇見主，點樣同佢講説話。佢大馬色嘅裏邊點樣奉耶穌基督嘅名放膽講道都講出嚟，好簡單嘅一個嘅描述。講到巴拿巴喺呢一度話到巴拿巴咧，佢有一種嘅屬靈嘅領袖嘅風範。呢個風範係咩啊？個胸襟夠廣啊！個胸襟真係非常之廣大。點樣為之胸襟夠廣咧？你睇下呢一個就表表者啦。前面呢一個嘅掃羅，佢做緊啲乜嘢啊？喂，嚟到呢個破壞教會，係搞壞教會、搞壞信徒嘅。而家佢話嚟要去到耶路撒冷嘅裏邊去見呢一班嘅門徒喎。喂，你諗下個門徒會點樣諗啊？你諗下呢班嘅信徒會點樣諗先？嗱，如果今日有一個人嚟到教會嘅裏邊，嚟到個教會搞破壞、打爛晒所有啲窗門啊，整亂晒所有嘢 ，OK？ 哇，咁你害怕啦，係嘛？第二日佢嚟到呢一度話：我信咗主嘅啦，我嚟愛你教會，我嚟幫你教會啦。喂，你信唔信先？係嘛？但係好自然噶嘛，即係我哋會怕噶嘛，會懷疑噶嘛。教會啲人好自然嘅喎，懷疑佢，因為點解？佢教會啲弟兄姊妹嘅屋企人都被阿保羅係嘛去拉咗啦，有啲甚至係有啲佢見到啊佢哋呢個保羅嚟嘅時候，喂，佢話你嘅弟兄啊，同佢企埋一齊，你驚唔驚？驚啦，係嘛？我信佢幾真啊？信佢幾多成啊？唔知喎，估計唔到啊，因為呢個保羅真係好蠱惑嘅喎，係咪？佢真係好蠱惑，佢嚟到呢一度，佢識好多嘢嘅喎。我點樣估計到佢真係真心改變啊？所以好多時候喺個教會裏邊嘅人，俾佢拎過，即係捉過，甚至坐過監嘅，有啲甚至司提反都殉道添嚇。好多人都懷疑保羅好正常㗎嚇，唔敢為保羅講説話。亦都冇人為保羅講説話。一個真心愛主嘅弟兄被改變，冇人敢去講説話，唯獨是巴拿巴。巴拿巴佢嘅行動咧，佢唔係一時嘅衝動嚟嘅。巴拿巴嘅行動，佢係一個屬靈嘅一個嘅判斷同埋一承擔嚟嘅。因為巴拿巴都曾經又受到呢個改變，佢見到保羅佢有呢一個嘅改變，佢認同，佢見到，佢知道喺個屬靈判斷嘅裏邊，佢知道呢一個嘅弟兄。咦，上帝喺佢生命裏邊會創造一啲新嘅事情喎。佢嘅倚靠，巴拿巴嘅倚靠喺邊度？信得過保羅啊？你覺得係咪信得過保羅啊？我相信佢唔係信得過保羅，佢信得過上帝。巴拿巴信得過上帝，喺呢一個人嘅生命裏邊，將一個最爛、最差、最糟糕嘅人，佢嘅生命去到最差，影響教會嘅時候，能夠翻轉過嚟。巴拿巴見到呢一樣嘢，佢印證喺屬靈嘅判斷裏邊，佢值得幫佢，所以佢又嚟到呢一度，將保羅引到去呢班嘅門徒嘅當中啊，同佢講話：嗱，呢個弟兄佢真係被神改變嘅，佢嘅真心去見到，真係大膽講道嘅。我印證我見到巴拿巴為保羅講説話，喂，呢件係難得嘅事情嚟嘅喎，因為點解？巴拿巴有信譽地位噶嘛？頭先講咗啦，佢喺門徒喺呢一班嘅弟兄姊妹嘅裏邊，佢有個位置㗎，好特別㗎，係又受人尊重㗎。但係呢一個受人尊重嘅時候，尊重嘅弟兄，佢為咗一個咁爛嘅一個未到位嘅弟兄，佢做擔保啊，好難嘅喎，係嘛？所以我哋中國人都話啦，有幾樣嘢我哋唔做得嘅，邊幾樣？三種嘅即係中國廣東人三種嘅職業唔做乜嘢？唔做忠。唔做保，唔做媒人三代好，3代啊，記住即係話我哋唔做中間人，唔做中介人，唔做忠，唔做擔保人，唔做呢個媒人，就3代好噶啦。點解啊？
因為咧真係好大承擔嘅喎。你做中間人係嘛？你幫兩個人搞唔掂嘅時候係你嘅咯喎，你做擔保人搞唔掂又係你嘅咯喎，做媒人更慘。哇！呢個好啊，同呢個好啊，夾埋咗一齊。哇！一生鬧交嘅時候，第一個諗到邊個啊？個媒人咯。點解要將我哋走埋一齊啊？係嘛？所以唔做中唔做保唔做媒人三代好。呢一個就係我哋一個即係中國人智慧啦。巴拿巴三人都做晒喎，做中間人拉埋，做擔保人係嘛？媒人將佢保羅同埋教會連接埋一齊，三人都做晒啊！你胸襟幾廣啊？幾唔怕承擔啊？係咪？將一個教會嘅死敵引到去教會裏邊，將佢聯合埋一齊，好似媒人咁樣，將佢引薦到中介咁樣，將佢帶到去門徒嘅裏邊，擔保呢一個嘅弟兄，佢喺上帝嘅面前，因為佢信得過神啊，佢信得過神嘅創造，能夠喺呢個弟兄嘅裏邊翻天覆地嘅改變，好似佢經歷過一樣。所以保羅佢推薦保羅呢件事情嘅裏邊，佢睇到佢一個好沉穩、好慈祥嘅一個嘅個性，好宏大嘅胸襟啊！呢一個就係一個領袖嘅胸襟，佢願意接納每一個犯過大錯嘅人嘅生命嘅改變。佢體會到，佢願意為呢一個未夠班、未到嘅同工企出嚟啊！佢唔怕俾人誤解，你知唔知啊？做咗呢樣嘢可能俾人誤解嘅喎。都係你啦，點解帶阿保羅過去啊？係嘛？可以俾人誤解、俾人排斥嘅喎啊！但係佢有呢個勇氣去承擔呢個責任，呢個係好難得嘅一件事情嚇。所以呢個勇氣出自邊度咧？出自上帝咯，因為佢對神嗰個嘅倚靠，佢信得過呢位神，佢有呢個勇氣行多一步，就係因為咁樣宣教嘅工作被改變啊嘛。如果你諗下，如果冇巴拿巴呢一個舉動，冇巴拿巴將使徒保羅帶到去使徒面前嘅時候，後面呢個故事點樣寫？好唔同啊，係嘛？所以喺呢一個使徒行傳嘅裏邊，將巴拿巴呢件事寫得好明白，話俾我哋聽呢一個嘅領袖嗰個質素啊。嗱，喺呢一個舉動裏邊，我哋要學習一啲嘅嘢喎嚇。我哋每一個喺教會裏邊都有盲點嘅，每一個弟兄姊妹，我每一個領袖都有盲點嘅。我哋嘅盲點係咩啊？我哋太過在於注重喺我哋所做嘅責任嘅裏邊，忘記咗身邊嘅弟兄姊妹。好多時候會咁樣嘅。我哋太過注重做嘅工作，係搞掂呢件事，完成咗自己嘅責任，而忽略咗身邊同我哋共同進退嘅呢啲弟兄姊妹嘅需要啊！有邊一個嘅弟兄姊妹佢跌倒？有邊啲嘅弟兄姊妹佢哋難過？佢哋而家需要啲乜嘢幫助？我哋點樣補位？我哋點樣補位？彼此承擔責任，你知唔知道啊？喺我哋嘅教會個裏邊，我哋講嚇屬靈嘅世界，其實係打緊仗嘅，打緊仗。我哋同呢一個撒旦嘅勢力打緊仗嘅，撒旦嘅勢力係不斷喺呢個世界擴充緊。我哋係好明白嘅。你睇見民與攻打民，國攻打國，所有嘅地方好混亂嘅。撒旦嘅權勢喺呢個世界擴張緊嘅，但係耶穌基督話教會係被地上面建立，為咗點解？我哋要抗衡呢一個嘅撒旦嘅權勢嘅擴張，所以我哋教會點解要宣教啊？我哋唔係去讓幾多人信咗主咁簡單，我哋係打緊一場屬靈嘅戰爭嚟㗎。如果你玩戰棋嘅時候，你知嘅，戰棋我哋要有防線嘅，防線要推前嘅，唔係推後嘅，係嘛？我哋要做呢一個宣教工作嘅時候，我哋傳福音嘅時候，唔係一兩個人信主咁簡單。點解要建立教會啊？我哋要推進呢一個屬靈嘅國度啊！點樣推進啊？就係有一班嘅人，我哋打緊仗呢一班嘅人，我哋要學習一樣叫協同戰術。有冇聽過啊？協同戰術即係話我哋大家點樣保衛嘅戰術。嗱，協同戰術咧就係呢個喺打仗嘅陣營嘅裏邊，有一啲人一定喺前面嘅，拎住槍炮打，哇係衝鋒陷陣嘅時候會攰嘅喎，係嘛？後面嗰班人做乜嘢啊？煮下飯批下薯仔啊，係咪？啊，等你食有得住啊，養傷啊，係啱㗎，需要㗎。但係前面嗰班人好攰，要打仗嘅時候點啊？你知唔知喺美國訓練兵嘅時候，所有後面呢班人都要識開槍嘅喎，係咪？唔係就係識揸刀批薯仔嘅喎。所以啊，佢預咗後面嗰班人會頂上㗎。前面嗰班嘅人去好攰嘅時候，喂，唞下，我後面頂住你，我走上前面，你後面去休息下先。
當後面嗰班人，哇！我哋而家嘅傷亡太多嘅時候咧，唔係前面嗰班人唔夠嘅喎，前面嗰班人都要學習呢一個嘅救護嘅知識嘅喎。當佢哋需要搬抬將人傷者救嘅時候，前面嗰班人會退翻嚟，會幫佢送翻去國家嘅裏邊。呢個協同嘅戰術啊，即係話我同你係冇分，我同你係我哋一班人一齊打呢個仗。當有需要嘅時候，我哋要推進；當有需要嘅時候，我哋停；當有時候我有需要嘅時候，我哋要補位，好主動嘅話，喂，你休息下，等我哋嚟頂住先。我未必係最好嘅，不過頂到你哋唞翻氣啦，你再前面打，起碼我頂到陣。呢個就係咁樣啊嘛！我哋呢個屬靈嘅爭戰就係咁樣。所以點解我哋每一個都要喺上帝嘅面前，我哋要補位去做一個領袖咧？當我哋喺前面嘅時候，我哋願意去承擔啊！呢個承擔嘅責任唔係話我哋坐喺度啊！哇！你打仗去拍手掌，哇！你打得好啊，打得好啊，繼續去，打得好啊，打得好啊！我打差唔多就死咯，都繼續去，死咯，繼續去，死咗咯，點樣去啊？係嘛？咁所以呢一個就係我哋前面後方嘅裏邊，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好習慣去做拍手掌嗰個，好啊好啊，繼續去，好啊好啊，繼續去。前面嗰個唔話俾你聽嘅時候，死咗咯。係嘛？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一樣嘅，我哋嘅侍奉嘅裏邊，我哋好多事情好多責任要做，無論係牧師同工又好，我哋自己 office 同工又好，無論係團契嘅弟兄姊妹又好，你所有嘅侍奉都總有一日你會攰嘅，我都好多時攰嘅，攰嘅時候未必話俾你聽噶嘛，係嘛？你見到我次次都好似好 energy 咁樣，你問我太太知噶啦，我一個非常 introvert 嘅人嚟嘅，你睇唔到嚇，你唔知㗎嚇，我非常 introvert 嘅。去完之後，你翻到去3點鐘咧，即係3點鐘好啲嚇。6點鐘咧，我就突然間唔知去咗邊度㗎啦。即係呢一個係我哋要調整嘅嚇。所以當我哋知道我哋攰嘅時候，喺弟兄姊妹頂上。呢一個就係協同戰術啦。教會嘅建立一定要咁樣嘅嚇。巴拿巴就有呢一個胸襟，願意幫助，願意承擔啊！哇，願意承擔呢一件事好難嘅。所以我哋有陣時候話願意承擔啊。我哋願意，不過我唔識喎，我口才唔好啊，我唔夠啊，唔係撥咗佢啦。我願意承擔，好，我頂住一陣先，得唔得啊？協同戰術啊嘛，我頂住先所以當然啦，我知道啦，即係今日我講唔到道嘅時候，我頂住先講道，咁可能你都會諗即係邊個啊咁樣嚇，咁但係都要頂住噶嘛，係嘛？咁我哋都要知道，我哋教會嘅建立一定係咁樣噶嘛。所以一個屬靈領袖，我哋見到係從心裏邊。從我哋嘅生命嘅裏邊，我哋即係從心裏邊開始出發。從我哋嘅生命裏邊，我哋需要承擔，但係之後咧做啲乜嘢？睇埋巴拿巴委身，全然嘅委身去做一樣嘢，造就人啊！全然嘅委身唔係去開教會啊，佢全然嘅委身去造就人啊！點樣睇到咧？係去到15章呢度咧，一件大件事發生啦，鬧交啊！過咗些日子，保羅同埋巴拿巴話：我哋可以去到從前宣傳主道嘅各城，睇下啲弟兄姊妹景況如何，幾好啊，係嘛？呢個旅程，喂，大家一齊再去，我哋一齊同工，我哋去睇下我哋當初第一次建立嘅地方裏邊呢啲教會點樣都好。嗱，保羅咁嘅邀請啦，但係咧，巴拿巴有意咧帶稱為馬可嘅約翰同去喎。咁呢個馬可約翰咧就係第一次喺個旅程嘅裏邊咧行下半路咧就翻屋企嗰個咁啊，巴拿巴就話：我要帶呢一個馬可弟兄同去。保羅咧就話：因為馬可從前喺旁非利亞離開佢哋，不和他們同去做工啦，所以就就以為不可帶他去。保羅咧就話：唔得喎，呢個弟兄第一次即係 ditch 咗我哋做嘅事工嘅裏邊行下佢走咗喎，某啲嘅事情保羅就話唔得，我今次行嘅時候我唔可以帶佢，因為咧可能即係連累拖累啦，或者係慢啦唔跟得上啦，所以兩個人咧開始鬧交啦，即係爭論啫嚇，爭論就係我點樣做呢件事情，甚至咧彼此分開。巴拿巴帶着馬可坐船往居比路去，保羅揀選咗西拉也出去蒙弟兄們，把他們交於主的恩中。巴拿巴另一個非常突出嘅領袖優點就係佢願意去投入佢嘅時間、資源、生命喺一個人嘅身上，
全程投入去建造一個嘅人，而呢個人未夠班，唔完全。保羅喺準備第二次旅程嘅時候，頭先睇到佢建議去探訪教會。巴拿巴就話：我提議帶呢個弟兄啦，呢個弟兄我睇到佢一啲嘅嘢，就好似正如佢睇到保羅一樣嚇。我相信佢睇到呢一個馬可，咦係喎，雖然第一次佢唔係好完美喎，佢唔係好掂喎嚇，不過我願意擺佢生命嘅裏邊再試下一次。保羅好強烈反對啊！保羅點解強烈反對咧？佢因為咧，可能保羅嘅做事方式就話：我要去推進。哇！我唔可以，你行緊推進嘅時候，我仲要顧埋你喎。所以等佢搞掂先，我哋再推進啦。咁可能同巴拿巴嘅睇法好唔同。邊個啱，邊個唔啱啊？其實冇話邊個啱，邊個唔啱啊。只不過大家嘅觀點喺做呢件事情嘅上面嘅優先次序。巴拿巴願意做啲乜嘢啊？佢願意先慢落嚟，睇到呢一個嘅弟兄，神喺佢生命當中要做啲乜嘢，成就啲乜嘢，先要去調整呢一個弟兄，俾佢有機會侍奉，幫佢成長，係巴拿巴所見到嘅嘢。所以咧，佢付上一個好大嘅一個嘅代價嘅喎。呢個代價係乜嘢？因為呢個信念唔同，巴拿巴願意同埋保羅分開，好慘嘅喎。我哋大家一齊第一次旅程，大家你睇保羅同埋巴拿巴嗰個嘅關係咁好係嘛？大家一齊建立咗咁多教會，甚至保羅話我哋一齊去探啦。結果因住呢件事話，我而家願意同你分開，你做你㗎啦，我做我嘅。巴拿巴願意帶着呢一個唔完整嘅宣教士去另一個地方去做宣教。哇！呢件係不得了嘅事情嚟㗎。嗱，聖經冇講到巴拿巴佢嘅宣教路程係點樣嚇。不過呢幾件事嘅裏邊，我哋見到一樣嘅嘢嚇，就係巴拿巴喺呢個過程嘅裏邊咧，令到呢一個嘅馬可生命完全被改變，而以至咧到年老嘅保羅，佢喺監獄裏邊或者係要去同提摩太話：你再嚟探我嘅時候咧，要將馬可帶嚟啊，因為佢喺我傳道嘅事上面於我有益。保羅認定咗呢個馬可，佢喺傳道嘅工作，佢嘅生命嘅服侍，佢嘅個人嘅成長啊，喺呢度提名要帶呢個馬可嚟啊。保羅其實我相信佢愛馬可嘅，我相信佢好睇重嘅嚇。但係因着大家發展嘅路程唔同，係咪？但係巴拿巴佢選擇一條咩嘅道路啊？選擇建立喺呢一個馬可嘅人生嘅裏邊，佢仍然做緊宣教㗎，仍然走咗佢㗎，去居比路嗰邊行㗎。不過聖經冇記載啫嘛，佢可能做咗好偉大嘅事情，我哋冇講，係咪？聖經冇講，不過佢係做咗一件好特別嘅事情，就係喺神嘅國度裏邊去造就咗一個非常非常好嘅宣教士，就係馬可啦。佢願意花時間、精神去建立、去復興、去幫佢創造翻呢個馬可嘅生命啊！呢件好難度嘅事情嚟㗎，好難度嘅事情㗎，讓佢重新企翻起身。喺神嘅角度裏邊多咗一個嘅仗啊，大仗啊！佢挽回咗一個跌倒嘅生命啊！呢一個喺我嘅教會嘅侍奉嘅當中，其實我哋要諗㗎嚇。我哋要諗下，我哋教會嘅做事情嘅時候，我哋係咪哇衝，忘記咗背後一班嘅人咧？有一班受傷嘅弟兄姊妹，有班需要被建立、重新建造嘅弟兄姊妹，需要有恩典起翻新嘅弟兄姊妹。當我哋團契又好，我哋自己周邊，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去衝，但係原來我身邊好多人都受傷害，喺我哋身邊嘅弟兄姊妹當中受傷害，我哋未有時間去處理，冇人去關心，冇人去處理，冇人去幫。呢一度話俾我哋聽，全然委心造就別人。巴拿巴嘅領導嘅模式，佢係幫助喺每一個人嘅生命嘅裏邊。所以當我哋今日一齊去思考，我哋點樣去做一個領袖、屬靈領袖，其實我哋走唔甩嘅，每個人走唔甩嘅。我哋唔係做一件事情嘅啫。我哋好想見到個教會，哇！我哋今日、明日1000人，好多人嚟到教會個裏邊信耶穌，係數字上面啱嘅，代表一啲嘅嘢。但係更深嘅，我哋睇呢個數字或者個教會呢一大嘅事工嘅背後，究竟我哋做啲乜嘢？
神看重人嘅心，神看重人嘅生命。我哋今日嘅侍奉，首先要去翻人嘅生命裏邊，我哋睇翻我哋自己嘅人生，我哋點樣被上帝去陶造，我哋自己點樣去被上帝去激勵。所以今日見到我哋身邊嘅弟兄姊妹，我哋有冇問呢一個問題啊？我哋點樣為你祈禱？喂，你嘅屬靈生命而家困擾住你係啲乜嘢？你面對緊咩難處？我點樣同你一齊度過啊？大家都好難㗎，但係原來我冇問過弟兄姊妹難啲乜嘢啊？原來你弟兄姊妹你面對緊原來心裏邊嘅難受。哇！原來你覺得我而家父母嘅關係、朋友之間嘅關係，我哋身體健康嘅問題，我哋知道好皮毛。但我哋有冇深入去，大家去提醒，一齊進入一個深層嘅交通嘅裏邊，我哋心靈嘅契合嘅裏邊，我哋為你祈禱。祈禱唔係話兩句，我哋真係為你面對緊嘅難處，我哋憂心，我哋祈禱啊，與你同步，與你同過。呢一種嘅心態就係我哋屬靈生命嗰個嘅即係屬靈領袖嘅一個好緊要。究竟我哋弟兄姊妹而家我哋面對緊嘅屬靈情況係咪停滯不前？我哋點解塞住咗行唔到嘅咧？點解我塞住咗行唔到？你能唔能夠嚟幫咗我咧？呢一個就係我哋需要問，有啲咩事困擾住我哋？我哋作為一個基督嘅身體，喂，我隻手痛，如果你手痛或者腳痛，你會點做啊？揾啲油捽下佢啦，係嘛？係咪？你唔會話痛下揈兩嘢唔理佢噶嘛？你要睇下都要睇下醫生噶嘛？我今日有手痛緊喎，點樣幫佢搓兩下，等佢舒服啲？點樣能夠為佢包紮？點樣能夠為佢係撫平呢一種嘅傷口？有難處需要幫助嘅，哇！隻手攞唔起嘅喎，兩隻手咯。再唔得嘅話，揾多兩隻手，舉起佢咯，係咪？呢一個就係基督身體啊嘛。基督真身體就係咁樣一齊同步。當我哋今日企喺神嘅面前，我哋要預備自己更上一層，做一個嘅領袖，屬靈嘅領袖，未必一定係企喺台上面講嘢嘅，未必㗎。但喺你嘅人生嘅過程咧，喺你嘅生活嘅裏邊，你有唔同嘅角色係處理你嘅領導嘅地位嘅。只不過有陣時候我哋唔敢行多一步，所以你同弟兄姊妹之間彼此去做領袖啊！今日你望下周邊你嘅弟兄姊妹，你嘅愛嘅弟兄姊妹，我哋有幾咁嘅愛佢，我哋幾咁嘅關心佢，我哋幾咁嘅為佢擔憂。你望下佢，喂，我有啲乜嘢真係可以幫到你？我哋又唔好怕，當我哋真係需要嘅時候，同你分享，喂，真係為我祈禱。呢件事，或者你幫唔到，但係唔緊要，你精神上面支持我，或者你得閒同我傾下偈啊！呢一個係我哋需要喺教會裏邊被建立嘅。我哋唔可以單打獨鬥，冇一個人能可以單打獨鬥面對呢個屬靈嘅爭戰，冇一個嘅人。我哋一班人一齊去將呢一個撒旦嘅勢力去抗衡出去，呢個就係教會神嘅國度擴展，唔係話有幾個人信咗主咁簡單。喺一個屬靈嘅意義上面，我哋推緊一樣嘢，係無形嘅呢個眼力去推緊嘅。點樣推啊？靠祈禱啊，弟兄姊妹，唔係靠我能做啲乜嘢，靠祈禱、靠忍耐、靠睇見，從上帝嘅角度睇見一啲嘢，我就推出去啊！靠信得過上帝，好似巴拿巴咁樣將呢件事推出去啊！巴拿巴願意將佢生命擺低，將所有嘢奉獻俾上帝，成為一個神合用嘅器皿啊！我哋有冇去到一個深層嘅裏邊去思考呢一樣嘢？我相信當我預備呢一個講章嘅時候，其實上帝都俾我好多嘅提醒嘅嚇，即係好多嘅提醒。唉，我真係唔完全，好多嘢都唔完全。我究竟上帝啊？我就問上帝改變我啊！我有好多嘢，我係需要俾你再陶造，再重新陶造。我想更上一層。更多一層，我要被你所挑戰，所以我願意試唔同嘅嘢，求主你幫助我，能夠 break through 我而家個嘅 limitation。呢一個就係我哋成長嘅一個好緊要嘅一個方式。而我哋要做神要我哋做嘅工作，我哋必須要從心裏邊開始，唔係必我哋每一個都要站出嚟同人講好大嘅大嘅道理，只不過一細個嘅祈禱，少少喺我哋身邊弟兄姊妹嘅一個真誠嘅祈禱嘅時候，
你都帶動緊某一啲嘅嘢嘅成就。所以當我哋最後希望大家睇到一樣嘢嚇，巴拿巴嘅強大之處係乜嘢呢？強大之處佢唔係好似保羅咁樣，佢強大之處係佢配合緊上帝嘅工作。佢強大之處係佢生命被上帝扭轉。佢強大之處係佢願意將佢嘅生命亦都放喺別人嘅生命嘅裏邊，幫人去成長。呢一個就係巴拿巴嘅生命。所以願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今日離開咗呢一個嘅會堂嘅時候，我哋都同上帝講：主啊，我喺呢度，用我哋去祈禱啊！主啊，今日我哋喺你嘅話語嘅裏邊咧，我哋真係再一次被激勵。雖然我哋睇唔到好多巴拿巴嘅故事啊，不過就係有幾段嘅佢嘅生平嘅裏邊，俾我哋見到佢係一個點樣愛你嘅人，佢係點樣認真嘅活佢嘅基督徒生命嘅一個人。佢嗰種活出嚟呢一個生命唔係只係口講，係行動上嘅，係整個嘅人將佢整個嘅生命都呈現喺你嘅嘅腳前。佢唔單止係睇到自己嗰個嘅優秀，佢係睇到別人嗰個不足夠，而係幫佢哋成長。主啊，呢一個就係你願意我哋變成一個咁樣侍奉你嘅人。所以今日當我哋喺你嘅裏邊去領受你嘅真理嘅挑戰嘅時候，同樣話俾我哋聽啊，我哋嘅下一步點樣？我哋有啲咩唔足夠嘅時候，我哋求聖靈你補足幫我哋。唔係單止坐喺度講兩句就算數，我哋真係認認真真面對我哋自己嘅生命，認認真真嘅嚟到你嘅裏邊，我哋求你俾我哋嘅轉變。如果我哋唔夠信靠你嘅時候，求你俾我哋嘅信心；如果我哋唔夠勇氣嘅時候，求你俾我哋嘅勇氣；如果我哋唔夠愛心嘅時候，求你俾我哋有愛心。所以我哋今日大家彼此成為一個肢體，我哋彼此一齊去打呢一場屬靈嘅仗嘅時候，求你幫助我哋彼此同心。我哋咁樣嘅祈禱交託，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好感謝神透過 Tanny 俾我哋嘅信息，讓我哋睇到我哋都係神嘅器皿，被神去使用。弟兄姊妹，讓我哋一同佢起立唱回應詩歌，讓我哋一同嘅去唱俾神聽，亦都盼望神透過我哋對佢嘅說話，去讓我哋聽見佢嘅聲音。立志擺上。曾擺上傾出大愛，曾捨棄已被擘開，曾擔起痛楚，十架路甘心走過，崇高主愛因心只可，能相愛皆因被愛，能勝過要被拆改，能穿起舊印，踏上基督的足印，延伸主愛進入人海，立志今擺上傳揚耶穌，用我的恩賜獻上最好，讓我謙卑作你僕人，存着敬畏去侍奉神，全是你恩典覆蓋每步亮明燈，在你恩手裏滿布雲彩，效法基督愛，眼界變改，願鴿子天際降下來，陶造我裏面能承載神豐足的厚愛。
曾擺上皆因被愛，能勝過要被拆改，能穿起舊人，踏上基督的足印，延伸主愛進入人海，立志今擺上傳揚耶穌，用我的恩賜獻上最好，讓我謙卑作你僕人，存着敬畏去侍奉神，全是你恩典覆蓋每步亮明燈，在你恩手裏滿布雲彩，效法基督愛，眼界變改，願鴿子天際降下來，陶造我裏面能承載神豐足的厚愛，立志今擺上傳揚耶穌，用我的恩賜獻上最好，讓我謙卑作你僕人，存着敬畏去侍奉神，全是你恩典覆蓋每步亮明燈，在你恩手裏滿布雲彩，效法基督愛，眼界變改，願鴿子天際降下來，陶造我裏面能承載神豐足的厚愛，願鴿子天際降下來，陶造我裏面能承載神豐足的厚愛。盼望神陶造我哋，用佢豐足嘅厚愛嚟到去建立我哋嘅教會。弟兄姊妹請坐。我哋繼續以奉獻嚟敬拜上帝。咁嗱司事傳呢個奉獻袋嘅時候咧，我想係藉咗呢個時間，大家去安靜一下。即係頭先我哋聽到上帝俾我哋嘅信息啦，即係我唔知道上帝同你嘅心裏邊講啲乜嘢嚇。不過咧，呢個肯定係聖靈喺當中嘅工作啊。咁我相信咧，當我哋離開呢一個教會嘅時候，今日嚇咁總有一啲嘅嘢喺我哋嘅生命嘅裏邊係需要處理嚇。咁我希望咧喺呢個傳奉獻袋嘅時候咧，唔係單止我哋將一啲咩投入落去，係好似巴拿巴咁樣將我哋嘅全人投入落去奉獻俾上帝。呢一個舉動係合神心意嘅嚇。好，請我哋一齊起立，好嘛？我哋為今日嘅崇拜結束咗一個禱告。主，我哋感謝你俾我哋有豐足嘅恩典啊！喺羅馬書入邊，即係再提醒我哋愛人不可虛假，願愛弟兄彼此去謙讓，喺指望當中要有喜樂，喺患難中要有忍耐，禱告要恆切，迫害我哋嘅要祝福佢哋，只要祝福不可咒詛，與喜樂嘅人同樂，與哀哭嘅人同哭。我哋要彼此同心，唔好志氣高大，都要俯就謙卑嘅人。唔好以為自己聰明，唔好以惡報惡，眾人以為美嘅事，我哋要留心去做。若是能行，總要盡力與眾人和睦。主啊，你透過你嘅話語裏邊俾我哋提醒，
有好好嘅標記，我哋要點樣行事為人。所以當我今日順服喺你嘅話語嘅裏邊，我哋結束今日嘅崇拜嘅時候，我哋求你再一次嘅提醒我哋，好感恩你為我哋俾有好多嘅資源，呢啲資源嘅運用呢，我相信主你有你嘅心意。求你繼續祝福我哋嘅教會，唔係單止睇到自己嘅需要，係睇到呢個世界嘅需要，幫助我哋更加貼近你嘅心意。祈禱交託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我哋一齊將榮耀歸翻俾上帝。好。如今我把你們交託神和他恩惠的道，這道能建立你們，叫你們和一切成聖嘅人同得基業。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神嘅慈愛、聖靈嘅感動，常與你們眾人同在，從今直到永遠。阿門。請坐，我哋咧默禱之後咧，彼此有弟兄姊妹交通，彼此禱告。